又係講緊起膠紙積呢樣嘢。咁咧呢段短片咧係因為我突然間諗起咧，成日每次打完風之後咧，好多客人咧就會打嚟咧話要起個膠紙積嘅咁樣。咁好多客人咧就會喺個窗度咧打個交叉嘅，係咪？咁好啊，打個交叉唔緊要嚇。咁其實咧理論上咧係嗰個交叉咧，如果真係爆嘅話咧，係其實都冇乜用嘅。如果假設咁大塊玻璃，你淨係打個交叉喺度，或者就算打個米字咁樣都好啦。如果佢唔係強化玻璃嘅話咧，佢咧都係唔夠力嘅，成塊好大塊好似刀片咁樣掛落嚟咧，都係好危險嘅，都黐佢唔住嘅，好重嘅其實。冇可能用膠紙黐得到，除非你係用嗰啲防爆貼成塊黐實佢，係啦，咁佢就算裂咗咧，佢都會黐死咗喺度嘅，咁嗰啲會比較安全好多嚇。咁另外咧就係、如果假設係強化玻璃嘅話咧，你打個米字都其實都係冇用，因為佢強化玻璃咧一碎咧就係碎成一粒粒，係啦，嗰個米字咧都唔會黐得好多噶啦，所以都係你真係驚個玻璃會打風嗰時會爆嘅話咧，都係去黐防爆貼嘅嚇。咁點解會喺呢度起膠紙積呢度會諗起呢件事咧？因為咧我試過咧好多客人啊，佢黐完個膠紙咧，佢又打完風，佢幾日啫嘛，但佢唔係即刻清，咁佢轉個頭咧，佢又可能唔記得咗，一路黐住咁樣一路曬住，咁咧就去到幾個月之後咧，再揾我嚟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哋清唔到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都無能為力。點解咧？因為膠紙嘅膠水咧係應該係話所有膠水咧都係輕微嘅腐蝕性嘅。如果你黐幾日喺塊玻璃度咧，咁咧就冇問題，可以刮走啲膠水漬。但係如果你唔係特製嘅或者特別嘅膠水嘅話咧，咁咧佢就會輕微腐蝕性咧，就啲透明膠紙嗰啲膠水咧就會食咗入玻璃度，係啦，咁係造成個玻璃個面咧有個損壞。其實嗰啲咧搣完個膠紙之後咧，再起係起唔到嗰啲漬㗎啦，因為其實佢係個玻璃有個損壞，所以先起唔到嘅啲漬。咁所以提翻個位啦，打完風你打完個十字或者交叉咩都好啦，個膠紙漬打完風就即刻好搣咗佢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時間一長一曬，咁啊啲膠水一溶腐蝕有個玻璃度係冇得救嘅。你得唯一一個辦法就係換玻璃啦。咁咧就多謝大家啦。咁我哋啲工程就會多咗啦。咁所以記住咁啊，打完風盡快搣咗啲膠紙啦。如果各位朋友有任何家居上嘅問題咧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啦，或者 email 我嘅。咁我會盡快咧就會做翻啲短片分享翻俾大家，或者係直接覆翻你哋嘅。